聽講咧，聽講今日我哋嚟邊試啊！歡迎嚟到 B Drive Production 呈現 Podcast 聽説，我係你哋好耐冇見嘅發覺王子 P A，我係渣女 Yuki。我係好撚耐冇見嘅毛仔。哇！我想講我哋係時隔，我諗係咪半年啊？可以係啊，可以係真係半年。真係半年，我哋冇喺對上一次就係歡送小狗，歡送小狗特輯係啦。然之後就係已經去到台北特別篇啦。係。然之後台北翻嚟，我哋都好耐冇錄。係。因為有一大輪嘅事要處理，所以我哋趁呢個新一年。新開始，雖然都10幾號㗎啦，我哋再嚟呢個 podcast 聽説啊！我哋今日講啲咩？邊試？邊乜嘢？就邊點解我哋要半年之後先至再出現？我覺得我哋好似啲稀有嘅寵物小精靈啊！我哋係真係要唔係 regular 咁樣喺度咧，跟住然之後即係要行到上山啊！係啊，好難揾啊！好難揾㗎喎！聽説咁耐先出一集嘅，係咯喂！好好笑啊！但係邊一邊？其實會唔會有人投訴咧？其實會有人問咯，幾時再出？佢真係有人問㗎。我都有人問嘅。點解你哋唔出嘅？你哋咪我聽過最搞笑嗰個係，你哋係咪唔搞啦？我冇人問過我呢個問題喎，又佢兜我兜面借埋嚟話：你哋係咪唔搞㗎啦？我有人話幾時再出新一集咯？有留意你哋㗎咁樣，我聽足集㗎咁樣。乜係幾感動喎？即係聽到 OK 㗎，跟住之後就會覺得好，唉，我真係要出嘢啦！睇你，即係都咩嘢真係要出嘢啊！我要出啦！即係要錄音啦。OK，要開咪啦。OK。唔係，其實一直都好想嘅。係夾唔到啫。時間係啊。我哋邊一邊呢單嘢先咯。就再講就係我哋自己本來4個3個嘅時候，都係好想大家夾去錄嘅，但係有時間。再講就係好多 guest，即係好多我哋團員咧都話：喂，下次上嚟啊，喂，有興趣，但係都係時間難夾。屌啦，有興趣。頭先啊，唉，真係要，即係呢個真係要邊啊？仆你個街，再有個個都唉，下次可以幾時上嚟錄啊？乜柒咁咧？頭先啊，而家報時啊，而家12點08分。頭先咧19到23咁樣咧，成班人啊，屌你老味，成10幾個人喺度排緊戲，跟住即係我諗住趁佢哋排完，我哋就開始錄音啦。我即係announce，喂，我哋今晚錄音啊，有冇人過嚟嚇？我哋一齊玩下，做下嘉賓。走晒啊！我唔啦，聽朝翻工㗎。9點啊，要過9點啊。我要過9點啊！我呢個係咪？唔係，有幾個人都係講話，我聽朝過9點嘅。OK。我聽日 run through 啊！即係啲屎忽鬼，我哋都專登等。下次做咗。我哋等到佢排完啦，我哋11點半我哋已經其實都唔可以話遷就嘅，其實佢哋真係 book 咗嘅。唔係，同埋即興呢啲。我哋即興啊！係啊！我哋講下，如果我哋唔即興嘅話咧，就應該要再過多2個禮拜。係啊，30號咯。即係有機會係但係我哋2月尾先出到。你呢個我覺得有説話聽，我覺得有説話聽。呢個係咪第一樣要編嘅嘢？係第一樣要編就係點解我哋要夾咁耐先夾到時間咯？OK，即係究竟呢半年究竟發生咗啲乜嘢事，令到我哋將呢個 podcast 壓到咁後？有邊個可以解釋下？你哋忙啲喎，其實我有出聲㗎。OK，你哋話排劇啊、on show 啊、乜乜柒柒咁嘅咋？係我入 cam，我應該入 cam 啊！入 cam 我最記得入 cam。唔係，我應該死先咯，因為我有2套 show 咯。原來即係台北之後咧，有喪屍同埋有預約咯。係。你唔知？佢唔係叫喪屍啊！Set612，sorry。因為佢喺度講喪屍嘅東東咯。係咯。都係劇嚟嘅，都係劇嚟嘅，東東。飲翻杯先。好啦。OK，兩套劇擲住咗，咁所以 Mandy 就唔係死亡。係啦。佢話要唞咯，我都未聽過佢話要唞。哇！原來真係會死啊！我想講。我經歷過，所以我就知道一定係會收皮。因為咧，因為即係你每年都會做啲 recap 噶嘛，即係人好犯賤噶嘛，懶係要 recap 同埋 to do list 噶嘛。咁我2025咧就 recap 喎，我做咗8個 show 啊，2025，一年得12個月咋。我即係平均嚟講個幾月就做一個 show 咯，係
傻嘅咯，我覺得呢件事，但係好攰㗎，但係咁樣唔好喎，真係唔好啊！冇數啊！即係冇取量唔取質喎，搞到佢好似係有少少。你有冇少少誒？你有冇少少如果嗰套我唔做就好啦咁樣。咁又冇喎。咁唔好咁撲街住。真係冇喎。唔係，我覺得唔係因為嗰套劇嘅問題啊，即係而係嗰個時間段窒住咗。即係你嗰個時間段如果我唞下就好啦咁樣樣。哦。即係我唔係屌你咩，我唔係叫你踩到，即係嗰套垃圾我唔做咩？做完之後唔開心嘅，唔係呢啲。嗱，冇一套 show 咧係會覺得唔做 better 嘅，但係嗰個時間段嘅話，我會覺得係喪屍咯，即係太攰。因為喪屍前面就係搭3套嘛，係啦，喪屍前面就搭3套。邊度有3套有得你搭？你跌落汗。係啊，真係3套啊，咪I Stage 一套啦，跟住8日啦。喂，咁你入台都係嚟㗎嘛，我都要請假啦，我都 miss 咗其他排戲啦。笑下啫。跟住8日最極，跟住再加半點，搭住3套。台灣嗰個。係啊係，台灣半點。哇！真係好攰啊！嗰個而家就好似個漢堡包。可唔可以形容下你嗰陣時有幾攰啊？個攰嘅程度係精神同心理都好攰啦。精神咧就係總之朝早9點鐘開始排戲，排到12點，跟住1點翻工，翻到7點8點再排戲咯，跟住排到11點，即係9至11。有人會同你09排咁樣黐線嘅？嗰個叫趙樂婷。喂，開名嘅，喂趙德婷啊！唔使啦，人哋吹上嘅劇壇紅人嚟㗎，依家。遲啲 invite 佢上嚟講下我哋。係。我哋唔知發生咩事喎？遲啲就知啊，再講。我 send 我俾你啊，將嗰個 post。咁 by the way，咁你身體上面有冇出現啲狀況？即係排咁密嘅時候。應該係有幾個月冇嚟 M 咯。哦。有冇好驚啊？幾個月冇嚟 M 係好撚大單。好大單㗎，連續幾個月喎，幾個月你當連續2-3個月冇嚟 M。咁依家正常翻未？依家正常。哇！完咗預約之後，一切變得極度正常，我真係接受唔到啊！我竟然有時間做 gym 啊！做 gym 係好爽嘅，原來。感受到你嘅喜悅。係啊，你完全係開心到你高潮啊！你頭先係。預約之後翻嚟睇格林號啦，跟住佢哋話我極靚咗勁多，梗係啦。有夠瞓。無鬚一身輕嘅 you know。我想問邊個話你靚咗勁多啊？我自己咯。OK。原來全部都係自己嘅。原來條女聽講人哋人格分裂嗰啲 fans。我男朋友。係喎，你拍拖點啊？認真喎，你8套 show 咁樣樣，你冇炸型先？輕微咯，但係我都唔理㗎啦，你知我。即係大家都係將就就咁樣。唔係，但係因為我同佢一齊做嘢，所以日日見咯，其實都。哇！咁唔同講法啦，咁又。佢贏咯。即係基本上佢翻工，即係雖然我哋唔同 department 啦，就係唔同房啦，但係起碼都係喺嗰個時間入邊，基本上都可以想見嘅都見到咯。即係點啊？放下 break 就過嚟咁樣。即係唔使做嘢嘅，即係要做嘢嘅。喂，BB。要做嘢嘅。掛住你啊！好笑，因為咧依排咧，我公司即係上年啦，我公司就搬咗 office， 跟住之後咧，咁我同我個 department 間房咧就好細，咁我成日咧就搬我部 notebook 出去個廳嗰度做嘢，咁就變咗咧所有人會經過我咯，所以我就成日都見到我男朋友咯。但係你男朋友特登過嚟經過㗎咋？好細㗎咋，搬黐咗個牆之後。咁你哋有冇一齊二人世界先？有食下飯都有嘅，睇下戲咯，睇咗《尋秦記》咯。《尋秦記》你完咗先 show 先睇㗎啦，你《尋秦記》都係呢排嘅事啫嘛。有睇 Zootopia 咯。唔係都係呢排嘅咩？我覺得佢喺工作上邊見到男朋友都已經屈咗機嘅，佢已經煩少一樣嘢，佢唔使再翻工之餘，仲要係。唔使處理呢啲，即係係咯，多問題啊！你就應該另一個講法咯喎。咁我又冇8套 show 咁當紅炸子雞嘅。唔係咁，但係呢個係咪冇説話聽㗎嘛？我又冇咁冇嘅，我係。但係你翻工加排戲，跟住再加你嘅另一半，應該都係
247嘅喎。佢都忙，佢係咯0923咁樣。咁好彩嘅就係我哋住得近咯。咁佢有時咁我哋一定要走盞喺一啲譬如放工放學之後，因為佢都會翻葵芳㗎嘛。咁我住葵芳，咁所以喺嗰陣時咪見下咁樣咯。有冇辦法。有冇炸營啊？冇揸營，因為其實我哋基本上係差唔多2日嘅一次，最長。但係其實應該係因為你平日放假㗎嘛，但係佢唔會平日放假㗎嘛。可以咁講，係啊。咁但係你咪但係佢係冇假放添啦，直頭應該。唔係嘅，佢 schedule 通常都係咁嘅，一係咧就1至6日都有，一係咧就係放大，即係譬如咪聖誕假咪放大咁樣。咁你哋可以就少啦，聖誕假。係啦，咁樣咯。同埋我依家翻工，我真係覺得你好幸福喎！你可以翻工有份工之餘，仲可以有時間即係抽到排。即係如果我都想好似你咁樣咧，朝早落嚟排戲，跟住之後再翻工再排戲咁就 perfect。因為我唔得，因為我係譬如我係11點到8點半咁樣，你好唔拖唔睡噶嘛。你夜晚我咪，所以我夜晚我咪預約嗰陣時。你都翻幾耐喎？你個工作嘅時長。係冇辦法啦。唔係咁呢個時候應該同佢講咧。請唔請人啊？你公司我有問㗎，點請唔請人啊，大佬？唔請沖咖啡啊，sorry。咁有其他技能㗎嘛？有其他崗位啊嘛？都有其他崗位，但係暫時唔請。咁你冇啦，你請老師咯，你啱啱做啊？我入股咯，做老細咯。可以啊！你入得股做老細，你唔仲使沖咖啡係咯，就唔使11至8啦。有啲人好中意玩時間㗎，好中意意有錢跟住嚟翻工㗎，有㗎。試下做黑。咁你係咪嗰啲人啊？唔係。咁所以就係咧，翻就係覺得我係放咗工之後要即刻搭車過嚟，跟住排預咗啦。咁我嗰陣時咪都會遲半個鐘或者1個鐘左右嘅。咁就喺架車上邊瞓咯，即係我唔係我要休息啦，我要瞓一瞓陣間排戲。我係一上車自動 turn off。哇！真係自己會恰着咗嗰下。我明啊，我理解啊。哇！屌，爭啲落唔到車添。我明。但係慣咗幾次之後咧，佢會自己喺嗰個站之前醒咗。生理到站咯，係。係啊，嗰個站之前醒咗。我明啊，我理解。你係蒙住眼咁樣扶住啲扶手咁，落車。係，跟住就會開始攞本劇本出嚟温下，究竟前一日做咗啲咩咯？係啦。跟住每一日都要排戲啊，好恐怖啊！其實。我覺得係木人巷嚟嘅 BGI 係真係嚟啊！嚟 come on，佢係木人巷啦，所以佢鍛鍊到個意志啊！嗰個意志，佢已經駕馭咗身體同埋精神。即係個意志力。係。即係你要喺咁短時間嚼一套戲出嚟，所以要套正。我覺得好勁咯，其實真係冇人咯，即係點樣做到1個月？咁樣做一個 show 出嚟，仲要個場都唔細啊！所以我想講呢，嗱，消一消毒先，即係我哋嘅導演啦，咁當然就係好多套劇嘅導演啦。咁其實係一個寫照嚟嘅。我哋啲團員因為跟翻佢嘅 production 噶嘛，佢嘅生活模式係點樣，就直接間接影響到我哋嘅生活模式係點樣嘅。所以你依家體驗到嗰啲 on show 嗰啲 period 咧。which is 就係佢嘅10倍咯，係啦，佢嘅乘10倍就係佢嘅生活習慣咯，係啦，永遠都好即興咯。係啦，每日一係同埋好密，所有嘢排得好密。我覺得係咁喎，即係佢依家呢個情況係因為佢有能力做到呢件事啊嘛，即係佢有能力可能即日入台、即日 on show 咁樣，因為佢有能力。而我哋跟到嘅呢一班演員其實都勁㗎喎。係啊，所以我哋其實係間接影響咗我哋嘅。你頭先兜到去西貢，似呢個葵涌嚟啊！兜到去西貢嗰個，原來係我叻。咁係啊嘛。佢叻唔緊要，最緊要係咩啊？我跟到，係你跟到，我配合到。係啊，所以木人巷嚟㗎 BGI 係。係表弟咧，2025有啲咩啊？做咗。做咩咁撚耐先錄啊？喂，大佬啊！你兩個頭先講嗰堆嘢已經令到我錄唔到音㗎啦！你諗下，我哋而家圍埋得3個㗎咋？然之後兩位，哇！我有冇問先？係。我有問㗎嘛？唔記得。我有問，錄音未啊？唔得啊！呢排 show 啊。唔係啊，等陣先。跟住 show 完之後，我問，喂，兩位唞夠未啊？禮未啊？唔得啊！Mandy 病啊！
你要唔攞出嚟啊？咁我最記得嗰句就係表弟問你哋偷狗，好撚慘。你話我幾仁慈啊！即係辛苦兩位啦，即係兩位即係承擔呢個藝術節嘅 show 咁樣又短時間排，跟住排到肥啲肥嚟咁樣天花龍鳳咁啊！OK， 我都唔完咗，我都唔即刻問啊！我都隔咗一排俾你唞完先，即係要嚟 M 嘅嚟 M 啊，要拍拖嘅拍拖咁樣，跟住我先開口問，仲要我唔係同你哋講話，喂，我哋下個禮拜錄音咯，我係問兩位唞完未啊？跟住你同我講話唔得啊 ，Mandy 病啊，我仲要唞啊！你知唔知咩叫得閒病啊？即係嗰個人咧係好忙好忙，佢可能成年都好忙好忙好忙唔會病，跟住到佢一放假即刻病。你係病咩病先？唔係，我就係完 show 嗰一日，即係 last show 嗰一日咧，跟住就好似個身體咧意識到你 last show 啦，跟住就嚟 M 啦，跟住就 cut 咯。即嚟啊！係啊，好勁啊！你喺個台度嚟嘅。佢話嗰日啊嘛，我點知佢咪喂做下 show？即係嗰日咯。嚇！咁你嚟緊要 on show 嘅喎？咩嚟緊要 on show？你唔係話嗰日啦？即係完咗 show 嗰一日。唔係。完 show last show 嗰一日嘅朝早。咁冇影響你做 show 嘛？冇，梗係冇啦。黐線，你都有影響嘅。都有影響嘅。我冇乜特別咯。唔可以。跟住之後 cut 咯，朝早喉嚨乾咯，跟住咧我就同咗我 partner 講，我話我 cut 啊，你小心啲啊，但係我哋有錫氣噶嘛。跟住之後咧，去到聖誕 party 嗰一日咧，跟住就同我講：喂，你係咪病啊？佢話係啊，我咪同你講咗咯。妖，我都病咗。邊個？仔仔咯。係咩？佢即刻 cut 咯佢。天啊！卓天啊！係啊，卓天啊，笑死我！就係咁，所以係得閒病咯。我係真係意識到自己可以放假，可以休息就病，勁唔開心。其實好事嚟嘅喎，喺你放鬆冇嘢做嘅時候先病。嚇！但係你唔係你 on show 嗰陣時先病嘛？唔係咁呢個你 on show 你個腎上腺素行緊啊嘛，行到翻屋企瞓覺嘅。咩啊？唔係啊，即係你温緊個，即係你一路 keep 住温，所以你就唔會病噶嘛。都啱，但係都好過 on show 嗰陣時病。我最撚記得就係有一次我自己 on show 嘅時候 covid，跟住我把聲係冇撚咗㗎。咩 show 啊？好耐之前我自同阿小狗做因為小狗嗰陣時 poly 啊嘛，咁嗰陣時做個演員，嗰陣時咁啱 covid，咁我係一路都冇中過嘅，跟住大家都開始就中晒啦，排戲階段，咁我係到 on show 嗰幾日先嚟中冇聲，跟住我係咁拍念慈咁，係咁拍金桑子。哇！但係照 show 嘅，照 show 好。都冇計嘅。我最記得就係每下吞口水都好乸痛。係，我 get 跟住然之後，我係要全世界人都理解嘅。係啊，我係要跨越咗嗰種感覺，然之後我唔理。我預約最尾嗰一日就係勁想 cut，勁想 cut，但係你知一場就唔算好大啦。跟住我就算喺後台 cut 咧，都會聽到噶嘛。跟住咧，我本身嗰一日咧，其實我都覺得自己應該冇乜嘢啦，啱啱初戲。跟住第一幕一開聲，我把聲係沙噶咯，冇人聽到啦，係應該。要勁用力，我先至 control 到把聲，好辛苦啊！係你可以用咗呢個沙去咯。有嘅有，係咯，利用少少咯，但係都盡量 control 唔太影響。張柏芝30年煙齡嗰啲聲。哇！你突然間嘅，突然間嘭嘭聲，你成個名彈出嚟嘅。我都開晒名。好難聽到啊，大佬。但係好事嚟嘅，我聽唔到嘅。作為同一場嘅。OK 啊，有啲觀眾都話聽唔到，但係我自己知咯。一開聲已經啞啞地咯把聲。都好嘅。咁我想問咧，嗱，你話我哋難約啦，但係你條片都出咗好耐先出到喎，喺呢個台北之後。有冇聽過咩叫拖延症？即係而家鬥燒係咪啊？鬥燒大家嗰意思係咁嘅咯。我自己編自己，我自己編自己。通常個模式係咁嘅。我一拍完啦，一碌完咧，我應該可能過2日咧，我就即刻催佢交片㗎啦。係。因為嗰個玩法就係佢片啊嘛。咁我就做聲啊嘛。咁我將條片拍翻落條聲度，跟住我再搞埋後面要鋪啊嗰啲文案啊嗰啲咁嘅 click 翻嘅。總之交完片之後啲流程都係我負責嘅。然之後咧，我成日都咧
即係火紅火綠咁樣樣，就出去喂膠片啊，我係膠片啊，我係膠片啊咁樣樣。咁佢剪完條片交咗俾我之後咧，我通常都會拖2個禮拜先咯。係啊，佢次次都係咁啊！火紅火綠交完片交咗咯，喂聲咧，喂聲咧，喂聲。但係其實咧，我想講咧，係係真係拖延症嘅問題咯。其實我做一段聲可能1個鐘內。我想問咧，2025有冇啲咩係你最想喺2026入邊修正、改正或者實踐嘅，係基於2025發生嘅事？喂，啱啦，就呢個 podcast 啦，就放呢個 podcast 係咯，就講下啦，大家。可以啊。就終極邊絲喎，我覺得我哋可以個效率高啲咯。即係無論約啊，定係出片啊，大家鞭策下我咯，可以。可以。係啊，而家唔係鞭絲，係鞭策下我，快啲催我交，如果唔係我真係會拖延。我覺得可以鞭策大家招募新人咯。招募新人？你唔想撈啊？揾啲繼承者。係咯。唔係啊！你唔會想有更加多唔同嘅 ideas 衝撞嘅咩？唔係，但係你話係，即係你加班，你話嘉賓啊，或者可能係嘉賓主持咯。都好正。但係呢個我哋要勤力啲喎。好，大家好。知道。我都想多啲元素衝撞下，因為每個人都唔係話，即係每個人都有唔同嘅 idea 同埋 energy 噶嘛。係，梗係啦。其實，所以我嚟緊呢年，我想 podcast 會多啲思想上面同埋唔同嘅嘢上面嘅衝撞。頭腦風暴。係啊，即係例如多啲 guest，因為上年我哋都唔係請得好多 guest。上年係。我覺得想象中少咯，我覺得可以多啲。可以多啲嘅。可以多啲。甚至我覺得可以多啲唔同嘅類型嘅。係啦，例如係一啲 game 啦，因為其實我哋自己都喺度密謀緊有好多唔同嘅玩法，即係唔單止淨係傾偈咁樣，係啦。其實我哋砌咗好多嘢出嚟嘅，即係嗰本小寶寶咧係小本子，小寶寶好似係你小係咯，小本子係我記得係寫咗好多嘢嘅，即係嗰啲咩歐艇啊、旅行啊、露營啊、game 啊，露營 podcast 真係好想試。噼里呱啦嘢寫咗900幾樣嘢，但係so far 就我哋連個碌都未行到出去咯，即係仲未碌到出，個露營都未，個營都唔知喺邊。所以嚟緊呢一年可以，希望即係多啲實行多啲呢啲嘢咯，睇下可以點樣玩啊。咁第一件事就係你唔好接咁多 show 先。冇啦，我冇啦，依家當紅炸子雞同你同一個 show 啦。我暫時嚟講得3月同6月咯。6月？係啊，6月出面有一個 show 咯，得3月同6月就冇啦。暫時嚟講係咁，你哋咧？你而家有 tour 喎，喂！我 tour 做埋今個月啫嘛。咩啊？唔會再做噶啦。咁處方冇，即係冇加長又通常都唔會再做噶啦。完咗就完咗噶啦，呢個 period。OK 啊。邊有咁易錢？啲錢邊咁易揾啊，大佬？冇哥哥。哇！我做8個 show 冇錢。你本身有錢嘛？你做咁你先可以做到8個 show 咩，大佬？你先係財力雄厚嘅。係啊，你先做到8個 show 啊！你仲要去台灣添喎？喂！但係我想講咧，即係因為咧前排有個，即係我咪去咗 camp 嘅，咁去 camp 就係某導演帶㗎啦，跟住佢問咗班小朋友呢個問題啦，就係你人生入邊最印象深刻嘅5件事，跟住我話其實能夠去台灣 on show 都係我深刻嘅5件事當中咯，我覺得，即係首先你要有呢個勇氣上舞台表演啦，然之後你仲要嗰個唔係一個舞台，唔係即係都係即係 on show 啦，叫做唔係一個舞台嚟㗎，係一個空間咯，即係佢黑盒咯，其實甚至唔算係一個黑盒添啊，即係佢係一個單位咁樣咯，係咯，冇荒蕪嗰啲。跟住就係即係你仲要再去到一個你唔係出生地嘅一個地方去做藝術節，跟住同一班好黐線嘅演員啊 production 去做呢件事，係都幾黐線嘅喎，我想講。我都想聽下你哋去完台灣嘅感受。哇！
呢個要下集分享真下。係。係啊。係啊。但係我咧，我想講我啲 schedule 咧，我應該全職人士嘅。我冇你咁樣有 show 預約啦。哇！你都係預約嘅一份子嚟嘅咩？所以我都係全職人士翻工㗎咋。我都係全職㗎。係咯，社畜咯，冇。呢度全部都係社畜。你係比較自由嘅社畜嚟嘅喎。喂，其實唔係㗎，你計翻咧，你諗下喎，我冇穩定嘅收入喎，即係我唔係請假就可以請，我請假就係冇錢，即係我 freelance 啊嘛。咁但係相對地，我哋就係難啲請假咯。係咯係咯係。但係你個誒嗱，咁呢個咧係輕輕講下啦，如果唔係就會拉得太遠。就係咧，你 freelance 你係不能夠推太多 job，其實都。哦，都係嘅，會哦冇人佢就會唔揾嘅。係啊，即係你，所以其實 for 我自己嚟講，我今個月做 tour 嘅數係夠我開飯嘅。嗯。但係我都生存唔夠生活。唔係都勉強啦，即係唔係唔得嘅。但係我即係再簡單啲嚟講咧，我可以完全唔接其他 job 嘅。我淨係做 tour 都夠嘅，但係我就係唔敢完全唔接咯。係。你明嘛？即係明白。驚以後都唔使接。係驚我以後唔使接嘅，大佬我明白 tour 得今個月做啫嘛，咁我之後我冇公開我都係大佬黑米咁樣樣喎。香港地行艱難啦，屌男啊真係。咁除咗 podcast 之外，即係個人上2026有啲咩會特別哇！想做？笑到呢答啦。梗係仆街啦！啦我即刻依家 list 完之後，下年2027變 C。係喂快嘅我哋嚟講。呢個時候咧，我又想問大家去旅行咧係要 plan 好晒定係隨機我係搶到爆， ？plan 到爆，係要塞滿晒啲時間。我 J 人嚟嘅。終極 P，我嘅標準就係我買咗機同酒店，我知啊，我去到就冇限位佢去過一次㗎啦。 OK，所以我咧都係同 Pierre 一樣，都係即興。咁當然可以有 plan 啦。咁所以就係好聽下 J 人點樣可以 plan 下自己2026，點樣可以塞滿下自己先。Sorry 啊，我嘅2026係揾錢咋，因為我想2027去非洲喎。去非洲大概要幾多錢啊？平嘅4-5萬咯，即係你想平都要4-5萬啊！因為我想跟團咯，我就費事自由行。梗係要跟團啦。係啦呢啲非洲我咁都覺得係嘅。平嘅就4-5萬咯，咁但係如果你可能豪少少或者生活少少嘅話，可能6-8咯。我想問非洲點樣可以生活少少？應該都有啲上等嘅生活嘅。或者你唔使太窮遊咯，又唔想太窮遊咯。非洲窮遊係食緊啲咩？我唔知有冇探討過，但係因為我呢個係我人生 bucket list 咯，我係一定要去睇動物大遷徙咯。OK。OK，咁我真係想祝你成功嘅。我一定會去睇嘅。但係佢嗰個數係我第一次聽咯。即係做個 research 我成日以為非洲佢係貴過歐洲添喎。即係你以為非洲好似台灣、印度嗰啲？唔係，但係我 let's say 可以當歐洲差唔多價錢，但係佢講緊係平都要4萬喎。係啊，4萬。可能嗰啲錢係使喺嗰啲permit 嗰啲方面啩，即係嗰啲窿路啊、保鏢啊嗰啲，可能嗰啲係使。同埋你機票都唔平啊！我唔知啊，我因為佢唔喺我嘅意識，即係唔喺我嘅知識範疇入邊啊，即係我冇諗過。你哋冇諗過會想去睇動物大遷徙咩？如果係動物嘅話，我會係想騎馬，唔係行沙圈嗰只喎，即係要農場嗰隻奔馳嗰隻沙灘奔馳係嘛？你又太浪漫啦！沙灘你好撚浪漫，草原。沙灘都唔係啊！佢嗰隻係嗰啲西部愛情片啊。哦，係啊！我草原。草原咁你中國內地都做到咯。蒙古啊，新疆咯，新疆我都想去㗎。唔係即係佢唔係一件好難做到嘅事，只不過話我嘅 concept 入邊，我好想做呢件事啫。OK，即係冇 imagine 過要睇動物大遷徙。動物大遷徙，我真係冇，唔係可能我嘅經濟能力限制咗我去。但係我唔關貧窮限制思想係咪？係咪？唔關經濟能力事咯，應該係我好細個，即係可能幾歲睇紀錄片，跟住之後就哇好想真實感受呢個地震。我有真實感受過啊！屌你老母，每日朝早咧7-8點嘅時候，喺港鐵站嗰度咧，冚冚聲嘅喎，仲犀利過啲水牛喎。多謝。就係咁。
撞開你，佢哋會小心啲跟住我想啊試。佢點知撞開你？佢點止撞啊，大佬？你會金鐘嗰啲啊？你落唔到車啊？或者落唔到你落車車逼爆。有冇啲咩叫倒灌啊？即係我行出去，行出去拱翻出嚟。倒灌。即係真係倒灌啊嘛，大佬！我試過喺金鐘行出嚟啊，我俾人拱翻去中環啊！你喺非洲睇到呢啲景呢呢啲風景咩？？我搭紅色線，我諗住喺金鐘轉啊，我焗緊住喺中環轉啊！好核突啊你！我仲要係你拱開唔到佢哋，即係我又比較孱弱啦，呢啲新版，跟住我諗住靠住呢個孱弱嘅閃避咁樣閃出去啦。唔係，同埋你朝早你冇理由同人鬥力㗎嘛，朝早。大家都好有力氣嘅朝早。我冇乜，但係咧，2026咧，我係想做一件事嘅佢哋，sorry，遷係曬。我要講翻，我想試下呢個韓國一日遊咯，即係我朝早或者可能聽日凌晨飛去韓但係做國。啲咩咧？冇啊！我想去食嘢啦、影相啦、玩下洗衣機啦，跟住食個豬啦。玩下洗衣機？食個香港冇洗衣機嘅咩？唔係啊！韓國嗰隻咧，即成咩啊？即你樓下嗰啲咩洗衫嗰啲自助洗衫有洗衣機咯？喺個機鋪入面，跟住有好多人喺嗰個，跟住轉嗰個啊！洗衣機係轉唔係好明，係啲人喺入邊。係啲人喺入邊轉你點啊？就你機動跟住遊戲嚟嘅，跟住就有好多人坐喺上面，即係有個大圓形。係跟住。跟住之後咧，就坐喺一個圈圈嘅邊嗰度，跟住佢就會轉。哦，嗰啲韓國先有㗎。我知你講邊隻，但係人哋係貨人哋咧，識 friend 㗎。嗰隻叫洗衣機，我知啊，咩有條毛碌喺中間企喺度喺度飛㗎嘛，喺度飛㗎嘛，喺度。係，跟住之後有 DJ 喺隔離講係嘢嗰隻叫洗衣機。有 DJ 會幫你認識新朋友㗎，好正。咁關一日咩事？你諗住去認識新朋友嘅？我想問關一日咩事啊？咩啊？關一日。你問我一日遊去做乜嘢啊嘛？唔係，其實佢哋係想玩嗰個啫嘛，即係我想玩咯，佢係想認識新朋友。我想食嘢咯。靠嗰個洗衣機認識新朋友。係靠嗰隻洗，即係佢平時係認識唔到嘅。哦，咁周街都係洗衣機啦。我想食嘢，跟住食。我想食 egg drop 咯，嗰個 toast 好好食㗎。跟住之後再食個韓燒，跟住就翻香港。哇！佢都幾忙㗎喎，你咁但係點解係一日咧？你分幾日做唔得？感受下。即係想一日感受，即係感受嗰個快速。係啊，你唔覺得好得意嘅咩？如果俾咗我咪感受嗰個快速咯。我係感受嗰個説走就走嗰種閒餘咯。唔係，但係我都會揀，唔知啊會唔會説咗就走唔知喎。咁不如而家行咯。想翻屋企。OK，咁行，Go，let's go。Back home。 Let's go。係除咗呢個韓國一日遊，仲有啲咩咧？翻屋企咯，就係。OK，好啦，咁你翻屋企嘅咯。拜拜。咁我嗱好快咁樣講啦，我真係冇嘢，真係身體健康就 OK 嘅啦。咁當然啦。恭喜發財咯！你咧，你使唔使身體健康啊？龍馬精神嗰啲。龍馬精神啊！財源滾滾啊！記得派利是俾我啊！多謝。結咗婚咁樣嘅。唔可以派利是咁樣。咁我去買利是封咯。好啊 ，Let's go。係咪有啲金幣朱古力咁樣？係咪？呢個鐘數唔知有冇，攞嚟揾下。咁落去睇下先咯。咁落去睇下先咯。咁又旅遊。